啦，你好啊，大家早晨，醫師係啊，今日我哋講呢一個題目都係同咳有關，係同最近大家都好似好多人咳咧，都係呢隻外感咳，係咪咧？其實咧一年四季咧都係有人咳嘅，係好悲慘啊！你咁講，一年四季都係有人咳嘅。古人呢將我哋呢個肺咧形容佢係一個鐘啊。一個鐘嘅特色係咩咧？你裏邊敲佢又會響嘅，外邊敲咧佢又係會響嘅。咁即係好似一個人咧，佢裏邊身體五臟六腑出問題，佢又係會好似裏邊敲個鐘咁嚇，咁佢會響嘅，會咳嘅。就好似我哋上一集講嘅啦，有興趣可以上網睇翻啦。咁但係外感咧，就好似個鐘咧喺外邊敲佢，佢一樣會響俾你聽嚇。咁一年四季因為個氣候嘅唔同咧，咁我哋有時個肺咧適應唔嚟啊嚇。我哋話肺咧係一個嬌狀。嬌滴滴嘅千金小姐咁，要呵護嘅嚇，杯水凍啲熱啲，佢都唔高興噶，都會俾説話你聽嘅。我哋個肺咧就係咁樣樣嘅喎，咁啊，所以尤其是咧喺嗰個氣候嘅變化咧太過激烈，又或者嗰個人咧佢自己身體咧比較差，適應唔嚟嘅話咧，佢就會咳啦。只係咧即係一年四季佢嗰個嘅外感咳嗽咧係會有唔同嘅特徵同埋表現咧，中醫就會將佢咧稍為作一個分類，以至到我哋識得點處理咯。係呢個分類咧，即係講緊係叫外感咳咁樣啦。咁頭先咧未開咪嘅時候，你就提過咧，我哋可以分為風寒暑濕燥火，呢啲係咪叫分類？係冇錯啦，即係好似冇人秘笈咁樣。係啊，好勁啊！原來可以分咁多種咁樣咳到。即係如果係我哋以前睇嗰啲武俠小説，就應該每一個外邪有一隻顏色嘅衫着出嚟。係啦，咁我哋先認得噶嘛。係啦，一個咧就打出嚟咧就係寒冰掌啊，一個咧就噴火嘅，一個咧就噴水嘅。係喎，一個就係結冰，係一個結冰嘅。咁其實咧呢啲就即係形象化嘅壞人啦。事實上喺現實生活裏邊呢，當我哋受唔同類型嘅外感影響我哋咳嘅時候咧，真係會有唔同嘅表現。即係我哋唔係會換衫啦嚇，但係面色會唔同咗嘅。嗰種咳嘅表現又係會唔同咗嘅。咁我哋咧即係睇電視就按住佢嘅顏色同埋出嘅絕招，就分到係叫咩名啦。咁我哋咧中醫咧按照一個人嘅面色啊、條脷嘅狀態啊，同埋咳嗰個嘅表現呢，我哋都會分得到。你而家咧撞咗咩邪？咁我哋咧就對症下藥啦。係即係話每個人嚟到同你講話，醫師我咳啊，咁通常我哋都淨係識得咁樣形容嘅啫。咁你就要詳細問症或者把脈又好啦，即係你要問多好多樣嘢先至可以判別到佢係邊一種。冇錯，我哋中醫咧就講四診合參，即係望聞問切四樣咧加埋咧就去了解佢究竟咧係一個咩嘅狀況。其實有時咧未去到診室裏邊，佢喺出邊咳緊嘅時候，你聽得出啦，大概都聽到係邊一種類型嘅咳。即係因為咧唔同嘅外邪感染嘅咳咧，佢一個咳法咧係有一啲唔同嘅。例如係點樣咳咧？係阿袁浩謙，你不如扮啊！我扮你扮有得扮嘅咩？唔係頭先我臨開咪之前咳咗幾聲啊！出嚟。其實我哋呢行就喺開咪前好努力咁咳咗先。咳咗未有得咳住啊！但係我而家咳緊嗰種方法咧，我覺得個喉嚨有啲乾嘅。冇錯。跟住咧咳嘅時候咧就係我好少，即係因為有啲人咧一咳咧咳成分鐘唔停噶嘛，我唔覺得，我唔知點解佢可以咁犀利咳食咁耐，我咳幾聲咧。佢唔係想㗎。因為咧大家嘅咳嘅外邪唔同，係啦，因為我咳幾聲就咳完㗎，甚至乎我咳幾聲，我覺得自己冇得咳㗎啦。咁樣冇得咳，即係都有啲辛苦。即係你覺得喉嚨有啲乾乾地嚇，有冇啲痰黐住喉嚨嗰啲咁嘅狀況？冇，好乾咁，痰都冇。嗱，我話俾你聽啊，其實你趕上潮流啦已經。你咁嘅潮流都講得好想我趕唔上啫。你遲咗啲啊！你慢。我唔會，其實我話俾你聽，我唔需要趕。有時喺診所工作幾有趣㗎，即係當啲病人入嚟好緊張講佢病徵，你發現佢已經係今日嘅唔知第幾一個講一模一樣嘅啫。係啦，然之後咧，佢呢一個情況咧有先有後，有啲跟得貼啲個潮流嘅，即係有啲咧就遲幾日，有啲咧就遲一個禮拜。反應慢嗰啲。喺呢兩個禮拜斷斷續續啊，即係尤其是喺早幾日或者上個週末咧就特別多，因為已經熱咗一個禮拜，就好多時係出現一種咩咳咧，就係個喉嚨乾。一開始嘅時候咧喉嚨痛添，甚至乎喉嚨痛、喉嚨乾，跟住咧成日覺得咧好似有啲痰黐住喺個喉嚨度，咁咧你嚟咳。咁呢一個咧個情況咧就因為呢個酷熱嘅天氣咧維持得比較耐，而且咧係比我哋即係預期咧高咗一啲即係好多地區都錄得係歷史性嘅高溫。咁呢個我哋話咧即係太過或者不及啊！即係氣候嘅變化，夏天我哋預咗佢熱噶啦，但係佢熱得
過咗我哋身體能夠適應嘅情況咧，我哋身體咧就會有啲反應出咗嚟啦。阿明慧醫師，你而家應該去一去西班牙，因為嗰度48度，你應該好好賺，你嗰度賺翻轉錢翻嚟先。你拖咗即係唔係應該咁講弘揚國粹？係啦，順便等大家認識到原來咧中醫可以處理到呢啲燥。咁其實係有啲地區嘅問題，例如有啲中醫咧，即係去到英國就係醫濕疹。因為英國咧嗰度比較潮濕，濕啊比較多啲。咁你話西班牙醫咳咧，就大家諗諗下。但係咧，其實就如果講咳咧，香港呢2個星期都好多啦嚇。即係阿姚謙咧就啱啱先趕上潮流啊，都已經 hit 咗一兩個禮拜以上。即係呢種咳係最多係因為而家個天氣。其實咁講啦，呢個咧即係喉嚨乾咳嚇，有少少痰黐住喺個喉嚨度，即係係咁咳下，個人咧有啲熱啊嗰啲嘅感覺咧，呢個咧係屬於一個燥咳嘅表現。比較多咧，其實係出現喺秋天嘅時候㗎。我點解早咗咧？而家係因為熱得耐咗，同埋呢排熱咧個濕度相對嚟低啲嘅，即係以前熱嘅時候，可能個濕度都會高啲，立住咧勁辛苦嘅，個身體好辛苦。咁但係呢排就乾啲。你講得啱，咁就分析得非常之好。我睇住。我去西班牙揾埋你拍住。但係我唔識西班牙，介紹一下廣東話都唔使。嗱，即係我哋去講緊咧，即係點解秋天，尤其是咧，即係早半橛嘅秋天咧，容易有呢個嘅燥咳咧，因為佢仲有夏天嘅餘熱，而天氣開始乾燥咯。咁有啲咧，尤其是可能瘦啲嘅人啊，或者平時飲水唔多啊、講嘢多嘅人咧，佢就容易出現一種因為唔夠水，天氣仲有一啲熱，個喉嚨就開始興啦、痛啦、乾啦，呢一種唔舒服咪咳咯。我哋個肺嬌狀嚟噶嘛。咁不過咧，可能呢一個嘅季節咧，佢熱得嚟咧，本來夏天有2個嘅即係氣節嘅，一個咧就係濕。一個咧就係暑，但係呢1-2個禮拜咧，佢因為太熱啦，個濕度亦都相對地下降，咁又或者佢哋即係出入啲地方咧都比較乾燥一啲嚇，咁咧好多人咧就喺呢一個嘅氣候裏邊咧適應唔嚟，就有呢個嘅喉嚨乾咳有痰黐住嘅情況啦。咁如果我哋話咧想預防嚇，開始有啲乾咯，未咳咯，或者開始有啲咳咯，咁我哋呢一個情況咧就最好要清潤一下個喉嚨啦。係，飲啲咩可以清潤？雪梨水。醒啦，雪梨咧，我尋晚專登買咗幾個雪梨擺咗喺屋企。好叻，唔係但係擺喺度冇用。點解唔攞翻公司煲咧嚇？唔係我諗就咁食嘅咋，我對煲呢個冇乜興趣。點解唔煲翻公司請同事飲咧？應該咁講。應該係咁樣，但係我諗要自己食嘅。無論點，即係食又好煲又好，都要擠落你個肚先有用。你擺喺屋企，但係煲係咪會有效過食啊？兩樣都有好處，不過有時唔同嘅煮法咧就有啲新意啦。同埋煲咧有個好處可以加埋其他嘢一齊混合有個效果啦。譬如有啲乜嘢咧可以對呢個嘅燥咳有幫助咧，例如杏仁啦、川貝母啦、雪梨啦、冰糖，我哋可以咧將嗰個嘅雪梨咧切開幾嚿。就將一啲冰糖打碎啦，咁然之後咧就加幾粒嘅川貝同埋杏仁，南杏都可以，或者你咳得勁南北杏一齊加，就大概煮去半個鐘頭左右。咁就係一個好好味嘅糖水啦。係啦，因為咧佢又清潤又可以止咳化痰啊，咁啊無論喺而家呢個時候啦，或者咧秋天入秋啱啱開始嘅時候都適用嘅。係，我想問下冰糖係有冇功效嘅咧？會唔會話咳緊唔好食糖啦咁樣？佢因為呢種嘅咳咧，佢有個特色咧，就係因為佢乾燥同埋有啲熱而引起嘅。咁冰糖咧，佢就有個潤同埋少少清熱嘅效果。雪梨都係嚇，所以咧佢哋就好夾。如果你想咧，即係有啲心意嘅話咧，可以咁整個雪梨羹。首先咧就將個雪梨個尖咧批咗佢，然之後咧揾個鐵羹批走咗裏邊嗰個嘅芯或者揾個刀仔撩咗佢都得。咁咧就將頭先碎咗啲嘅冰糖啦，川貝母磨粉咁同埋咧杏仁磨粉就釀入去裏邊。咁你中意咧都可以再加多1-2粒杞子嘅，咁咧就隔水蒸15分鐘，成個雪梨擺落去。係你嗰日將個雪梨擠到個碗仔度，咁1家4口咪4個碗仔4個雪梨咯。哇，開心啊！咁咧就蒸一蒸15分鐘出嚟咧，成個雪梨就腍腍地又甜甜地，就好清潤嘅喎。咁你話唔得閒喎，唔得閒之後咧就斬開4件一齊煲。咁你話辦公室嘅人再唔得閒喎，分件服用。首先食咗個雪梨，然之後咧就再如果你中意有冰糖咧，就整幾粒冰糖咬下。有時啲小朋友咧都中意咁樣食下，咁都仲可以嚇。呢啲 tips 都幾實用嘅，好快可以做到啦。好快可以做到。咁但係頭先講緊燥咳，不如好快咁講埋，有個咳係火啊嘛。係啊，關唔關係咧？關唔關係嘅咧？嗱，火咧就即係嗰個
熱嘅情況咧就再明顯啲，可能喉嚨腫痛嘅情況咧突出一啲啦。佢嘅痰咧係黃色而黏嘅，個人咧亦都會有啲發燒啊嗰啲嘅感覺。望下自己條脷咧，脷又黃下，脷又紅啊，脷苔咧又黃嘅。咁啊咳起上嚟咧，哇一咳到唔停咁樣，好辛苦嚇，感覺好似有啲熱咧湧上嚟。咁通常咩人多咧？其實呢啲時候都有啲人係嘅，嗱又打邊爐啦。即係咁乾咁燥仲打邊爐，即係加上外邊嘅環境一熱咧，咁佢裏邊有啲熱咧出唔到嚟。你諗下，如果你煲滾一煲水，咁佢要裏邊有熱，佢要揾位走，佢個煲蓋都幾落㗎，係咪？咁我哋身體裏邊有熱，佢要揾位走咧，我哋都係會咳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即係要稍為幫佢清潔啦，譬如桑葉啦、菊花啦、夏枯草啊，又或者咧，我哋成日聽到一啲嘅古方啊嘅中成藥沖劑，例如桑菊飲啊、銀翹散呢，都係適用嘅。OK，咁所以都有啲嘢可以幫到手。如果燥同火都有啲分別嘅，我哋唞先轉頭翻嚟咧，仲有幾種咧要問下甄醫師，究竟有啲咩嘅症狀，或者有啲咩食療可以幫到手啦。FM 99快樂健康1小時，袁浩謙、陳美詩。我哋講完因為燥同埋火引起嘅咳之後呢，要叫阿甄明慧醫師講埋其他啦，就係風寒暑濕。係咪風同寒係咪有關呢？其實風咧就同所有嘅即係外感咳咧都關係好密切嘅。我哋話咧即係佢係百病之長啊！專好似吳三桂咁啊！即係專中意帶埋其他咧一齊嚟侵犯我哋屋企，係啊，侵犯我哋個身體啊！咁所以有風寒啊、風熱啊、風濕啊、即係等等咧，就係都係風嘅。咁呢個風影響我哋嘅咳咧，佢有一個特色嘅，即係喉嚨痕嘅。喉嚨咧係以痕為主嘅，而且呢啲痰咧係會起泡嘅。啲痰起泡喎，OK。係啊，咁有啲人咧咳起上嚟咧，其實係因為喉嚨好近，好唔舒服，所以咧喺度咳。有啲人咧係因為痰好多而咳，咁一陣係另一陣講嘅情況啦。有啲人係裏邊個氣反上嚟嘅咳㗎嚇，所以咳咧，我哋唔係話頭先聽都聽得出咧，有時係佢屬於邊種類型嘅。有啲你聽得出佢係喉嚨咳下，因為咧喉嚨痕痕地而咳。咦？咁我經歷咗啦，已經係啊！我上2個禮拜成日搭車嗰陣，覺得突然間個喉嚨好痕，跟住就要咳咯。跟住咳一輪就嚇親隔離左右嗰啲人啦，然後冇事喎。哦，係啊。咁跟住我又冇真係形成咗咳啦，跟住就唔記得咗，我淨係食過一排喉糖嗰幾日，跟住就冇事啦。咁你咧已經成功抵禦咗呢個問題啦。咁係咩原因引起嘅咧？呢個風咧，咁就通常春天咧就多發，但係4季都其實係有嘅。咁我哋都係一個適應唔到環境一啲可能俾風吹到啊，或者一啲嘅氣候嘅變化咧而引起嘅。如果有呢個風邪嘅話咧，其實我哋就唔需要太過即係用啲熱嘅藥啊，或者清熱嘅藥落我哋身體，稍為咧清一清呢個風邪咧就可以啦。嗱，如果你話家居裏邊有啲簡單嘅食材嚟講咧，例如薄荷葉啦、杏仁啦、紫蘇葉，你將佢咧即係打碎佢，然之後咧每樣係幾克。係即係少少嘅份量，跟住咧焗水飲，寧願咧可能一日分2次1、2日。咁咧呢個少少嘅風邪咧，就喺你少少咁去幫佢清一清嘅情況之下咧，就會冇咗噶啦。咁當然啦，你話都係爭啲喎，咁到時就揾中醫師去處理啦。咁但係至少咧，大家明白原來呢個咧係風邪，就唔使要大寒或者大熱嘅。咁另外咧有一種咧都成日夾住個風一齊嘅咧，就叫風寒啊。咁呢個風寒嘅特色咧，就嗰個人咧嗰個怕冷發熱咧係明顯啲嘅，尤其是以即係怕凍為主。咁我啲痰咧就比較清稀嘅嚇，色白為主嘅。咁不過呢個痰嘅顏色咧，都想提一提大家，就唔好以為咧黃色嘅痰就一定係熱而咧白色嘅痰就一定係寒。其實有啲嘅情況咧，黃色嘅痰咧都可以係寒邪㗎。就主要個特徵咧就係嗰啲痰黐唔黐啊。即係黏唔黏結唔結嘅。如果嗰啲痰咧係結嘅話咧，呢個就係屬於熱嗰個嘅方向。就算係白咧，都可以係熱嘅，仲要係幾熱下添。一下就已經結咗啦。但係咧，如果係寒痰咧，有時你過咗一晚，朝早第一督痰係黃咧，其實係唔係因為佢係熱，而係因為你嘔咗一晚啫。咁如果你發覺你嗰啲痰就算係有少少黃，但係咧都好容易吐得出嚟嘅咧，其實都屬於寒嘅方向。咁尤其是你個人仲要以怕冷為主嘅。
咁呢個寒嘅咳咧，我哋就要幫佢暖一暖嘅裏邊啦。咁中藥咧有好多嘅咩麻黃啊、桂枝啊等等咧，就幫手去驅寒。咁你話日常生活食療上高咧，可以應用嘅包括有生薑啦、陳皮、杏仁嗱，呢啲咧都係啲簡單嘅食材，喺屋企咧少少都拎得到，去舒緩一下一個狀況。陳皮、生薑就可以攞嚟焗水飲定還是係點樣啊？哦，如果你有陳皮咧，就就係咁焗水飲。除非你個陳皮咧就切到好幼嚇，都可以揾到啲好熱嗰啲即係暖壺咧去焗一焗。如果唔係咧，都可以稍為滾一滾去幾個字咁樣啦。就陳皮、生薑加埋杏仁嚇。好，明白啦。我哋跟住要講埋呢一個暑同埋濕先。暑咧呢個季節咧都會有嘅，即係夏天咧就多見嘅。嗰個人咧就會有啲前肋頭痛啊，或者頭昏腦脹，咁又咳喎，胸口又翳喎嚇，又或者咧小便咧又有啲黃喎嚇。咁第一佢有濕。第二咧又有啲熱嘅表現嚇，個人咧冇乜汗嘅，但係又好怕吹風。咁呢個情況咧，我哋就要一方面幫佢消暑，一方面咧幫佢地下個濕啦嚇。食西瓜咁啊，冇錯啦。嗱，呢個西瓜咧係幾好嘅一個消暑清熱嘅狀況嚇。咁啊，西瓜皮啦嚇，嚟煮餸啦嚇。咁啊，仲有咧，我哋講一個香魚咧，都好適合呢個消暑嚇，即係少少嘅感冒清一清。中藥定還是係咩？中藥嚟㗎嚇，即係香港個香嚇，草花土做個魚字冇錯啦嚇，即係好似做個衰字係啦，衰字咁樣嘅嚇，衰字係嚇。咁呢一個咧就譬如可能用6克啊、9克啊咁樣嚇，藥材鋪同買完之後咧煲水代搽。咁夏天嘅時候咧，佢有個咧去濕嚇、清一清感冒嘅效果㗎。咁仲有咧就係濕嘅外感咳啦。咁而家呢個季節應該係會出現啦。呢個季節會出現，其實四季都會出現，尤其是一啲肥嘅人，身體咧就比較豐滿一啲嘅人咧，平時又諗嘢多嚇，咁啊一年四季都有痰。其實你都可能多少認識身邊有啲人咧，一年四季個喉嚨都有啲痰聲嘅嚇。咁啊呢啲人咧覺得自己胸口好翳啦，因為佢有痰喺度唔舒服啊，所以佢成日都要咳嘅嚇。咁啲痰咧就好容易吐到出嚟嘅嚇。咁呢一個情況咧，我哋就要幫佢咧去燥濕化痰啦。咁有啲常用嘅食療包括茯苓啊、陳皮啊、白術啊、杏仁、生熟薏米等等咧，咁呢啲都係可以幫助咧健脾去濕嘅。咁但係頭先我聽到阿明慧咧，即係無論嗰啲風啊、寒啊、暑啊、濕啊嗰啲咧，杏仁都好似幾常見，好用咁樣喎。係咪幾好用嘅？冇錯啊，因為咧佢有一個即係止咳平喘嘅效果。其實杏仁咧，我哋一般分咗南杏同埋北杏。咁如果講個止咳力嚟講咧，其實北杏咧效果咧係強啲嘅。不過咧就帶少少苦味嚇。咁所以有時即係煮藥嘅時候，我哋就多啲用佢啦，功效強啲，同埋苦埋一堆咁唔覺啦，苦埋一碗。嗱，如果咧你想係煲湯水嚇或者煮甜品，咁我哋咧通常會建議咧用南杏仁，又叫做甜杏仁，睇大粒少少嘅嗰樣。咁咧佢就冇咁影響呢一個食材嘅味道，同埋因為你只係食療，咁都唔需要咁強嘅止咳力，咁可以大家有咁樣嘅去分類去使用啦。我仲想有少少時間問下你，頭先話生薑咧係適合寒咳嗰啲朋友啦。咁我最近都有朋友話中醫師話佢食多啲生薑咧，因為咧好有益啊，唔使分寒底熱底啊，係咪咁樣嘅咧？嗱，如果唔使分寒底熱底咧，我諗係即係一般嘅煮食方法即係假設我個人即係假設我個人咧都冇明顯嘅寒熱體質嘅，咁啊當一般煮食驅下啲蔬菜嘅寒啊都可以。咁不過咧，如果個人咧佢自己係熱底，或者頭先講佢已經燥咳啦，或者熱咳緊呢，咁佢就要減少食一啲偏熱嘅嘢啦。我哋就要有咁嘅取向。即係生薑都係少少偏熱咁樣。係微溫嘅，如果喺個中藥學裏邊講係。原來都係可以分得好仔細嘅。咁今日講咗好多 tips 俾大家啦，即係要煲唔同嘅水啊，或者湯水去處理下自己嘅外感咳咧，都係可以嘅。今日唔該晒，明慧醫師。唔該晒，拜拜。FM 99.9